坐後嗱，翹起隻腳咧，將啲力擺翻去左腳，左手背用啲力，好45度下，好提起，握拳，好啦，腳同埋手一齊扳，舉高嘅左手，爭對住膝頭哥下，好慢慢將個腳開叉，合好，好分右分腳，收腳，落腳，好握拳鬆叉，望右。最後望左，蹬後腳雙風貫耳，好，坐後放拳撇腳，好，慢慢肩胛骨向後下，好，慢慢提膝，上，提膝，好分，好收腳，走唔收，好收腹，腳尖落地，兩個手向前。拱起，好提膝，拍腳，好鬆左叉落腳，腳移重心，好按好下，好似扭膝咬步，上步握拳鬆，撈再，最後跟住隻後腳，好反左手先下，好坐後跳腳1、2，好後，好打招呼。左腳，左手背用啲力，好45度下，好提起，握拳，好啦，腳同埋手一齊扳，舉高嘅左手，爭對住膝頭哥下，好收腳，手收，好收腹，腳尖落地，轉，兩個手向前捧起，好提膝，拍腳，好鬆左叉落腳。腳移重心，好按好下，好似扭身咬步，上步握拳鬆，撈再，最後跟住嘅後腳，好反左手先下，好坐後跳腳1、2，好球，好打招呼，好腳跟落地，坐落去合手，斜飛，食指用力。隻手食指用力咧，係托住個背下，好移重心啊，咁樣移重心下，移重心，後腳側勾，好多人坐唔低咧，將個屁股向後推，其實向後推，好慢慢舒掌，後腳貼腳，好慢慢下移重心向右轉，頭轉身斜，咩叫頭轉身斜啊？好似向45度，頭向正，最後真按好個手掌啊！好，落腳前前，好，慢慢再提起嘅右手，金雞獨立，好，推步，按好個右手，穿左手，擺好個左腳踭，坐後跳腳，好，1、2、3，再收後，重心，推步。按掌，好獨立，托掌，抬起，好鬆左胯，按右手，重心，握拳，開步，好呢下咧想像中透底下，好扣，嚟到都得啦嚇，馬步靠咧縮落去咧，睇下呢個風合頭。